Hello，又係夢夢啊！喂，大家好，又係卡比獸。喂，卡比獸，我哋上個星期欠交功課係啊！啊，其實就唔關我去事嘅，係我唔好，都係我太忙，唔係真係太忙。同埋因為卡比獸病咗，係啊又病係又忙真係。我都冇乜點唞過。係啦係啦，係希望大家體諒啊咁樣。係啊我哋觀眾對我體諒下哋好好嘅，放心啦係。係啊，好啦，咁今晚咧就係呢個原唱之夜啊！哇，咁啊 B 哥哥做評判喎。係咯。係 B 哥哥做評判好啊。係啊，咁咧原唱之夜咧，哇，真係有難度啊！要同原唱夾，因為係嗱，你諗下個光環好容易喺晒個原唱度啊嘛。咁個光芒哇，會唔會掩蓋咗個參賽者咧？咁我哋就睇下以下落嚟參賽者點樣啦。睇下個原唱就唔就佢咯。係啦我成日係啦覺得係啊，有呢啲原唱之嘢又有難度真係係啦咯。好，係咁第一位咧就嘉星配李健達係啦，咁咧就係唱也許不易，就係電影《阿郎的故事》嘅插曲嚟嘅係啦。咁咧，但係咧好得意喎，因為咧你見到個片段播咧，嘉星咧又好似扮晒嘅，哎呀估唔到係佢喎咁樣。係咯。其實你問我，佢兩個識㗎咪咯，識㗎啦。分鐘去咗接機啊。係喎係喎，係啊分鐘接機嗰個就係佢啊嘛。係啊。跟住我心諗，哇！你咁鬼假嘅，哎呀，估唔到喎！喂，擺明就係特登老友嚟幫佢手㗎啦，係啊係咪啊？係咩㗎？係咯。唔好話假唔假係咁樣。唔係，之但係咧，嗱我自己就冇睇過呢套電影嘅，係因為我就阿郎的故事啊。係我冇阿卡比獸睇過嗰套電影，因為嗰時我好細個，咁我真係我冇睇睇套戲嗰陣時都好細個，不過我都唔係嘛係入電影院睇嘅，啊我都係電視機睇嘅。係啊，係咯，你都好細啫，同我差唔多啫嘛都細嘅，係啊，係啊嗰陣時都係好催淚係咯，嘅電影啊嘛嗰個童星做得好好咯。係啊係啊。係嗰個小朋友做得好好。哦，OK，係係啦，咁但係咧今晚嘉星唱呢首也許不易咧，87就有啲孤寒喎。其實嘉星唱得好喎，我覺得。我又唔係咁覺得喎。係啊。我覺得正常咯，但係你問我，反而係個原唱都有啲驚喜嘅，即係佢唱隻歌咁，佢當然係好熟練呢隻歌啦。咁佢我見佢同阿嘉星夾都有啲驚喜。咁某一啲位，我覺得原唱嘅味道係好啲，阿嘉星個味道係唔夠。我覺得係，我同你嘅意見有啲相反，即係我唔係話嘉星唱得唔好，但我覺得即係佢有一啲。即係阿嘉星咧，佢唱嗰個腔咧，都係有啲冇起伏嗰啲平，即係佢好單一性係嗰個腔。咁但係你見到原唱咧，佢係有上有落，有啲鋪敘咁樣㗎嘛。咁我反而我覺得即係原唱一定係熟練啲嘅。咁我又覺得嘉星喺隻歌度個發揮又唔算話好突出嘅。係，咦我又唔係咁覺得喎，我反而覺得聽落去，我覺得似嘉星 lead 住晒成首歌喎。反而我唔係喎，我覺得原唱佢某幾句有啲位咧，啲味咧，嘅味道，佢個味道係唔同嘅。呢隻歌都係聽個味道啫。係啊，咁我都心諗原唱呢個咁啊聽過，因為我好少聽廣東話版，我聽親都係聽國語版。我仲係聽林志炫版本。你聽係國語版係啊，我聽國語版嘅呢隻歌，聽我就記得國語版本多啲嘅林志炫嗰版，我都唔係聽羅大佑嗰個版本。我聽個林志炫個版本，我中意呢隻歌。其實我好細個好中意隻歌，不過聽林志炫嘅版本。係咯。但係我自己又幾滿意今晚嘉星嘅表現喎。我覺得佢無論 verse 同埋 chorus 咧，其實冇太多嘢可以彈喎。係啊，我唯一咧就係佢中間個 who 咧，其實我唔係好聽得清楚佢 who 咩，因為嗰個音樂有啲大聲咧，其實蓋咗佢啲 who 啊，變咗佢啲 who好似感覺上好似唔知 who 嚟做咩，有少少咁嘅感覺咯，係。咁但係肥媽話佢走音咧，我就冇特別聽得出。我又聽唔到特別走音。係啦，我唔知係後期執咗定點，我又唔係好覺佢啲 who 真係有走音。係啊，我係覺得呢隻歌即係個感情個演繹可以再有層次感啲。我覺得嘉星一嚟就好似太上力啊，即係少咗嗰個鋪敘。係啊，咁好哭腔式嘅，有少少哭腔式嘅唱法就呢隻歌又我覺得好似唔係好帶出到個唏噓嗰種感覺。但係反而其實原唱咧，佢後生嗰時唱係超哭腔喎。我唔知大家有冇印象？所以我話佢而家比我而家佢老咗咧，冇個老咗，即係成熟咗咧，係啦。所以我咪話佢呢個，所以我咪話個原唱反而俾我改變咗個感覺有啲驚喜。即係反而係佢冇後生嗰，即係佢後生嗰時把聲梗係靚啦。咁你而家年紀大係把聲係真係個質感可能差咗。咁但係佢個處理手法，我反而覺得。原唱個處理手法係成熟咗，有啲驚喜。我反而係咁諗咯。係啊。咁咧但係佢兩個有啲難攞好高分咧，就因為其實佢哋冇話
因為佢哋冇太多冇乜太多互相去佢又冇乜互相幫助啊，又冇乜話又唔特別嘅似得好嘢即係好有嗰種交流嗰個。係啊，冇乜交流啊！你講得啱啊，即係好冇乜特別冇乜個交流 feel，所以就變咗好似有少少佢哋都唔多對望㗎，其實嘅即係好似各有各咁唱，但係又混埋一齊咁樣咯。係啦，即係冇乜好似話你幫我，我又幫下你，大家你推我，我推你咁樣感覺咯。即係你合唱有時真係要你帶下我帶下你先有嗰個感覺。個火花唔算好明顯，係啦。但係如果齋講家聲唱，我自己係收貨嘅。我都覺得收貨嘅，咁但係你問我反而覺得原唱帶出嚟嘅感覺，比我即係細個聽佢唱嗰陣時個感覺又有啲唔同，好似個唱法有啲唔同咗，我又覺得幾有驚喜嘅。係，但係我係估唔到 B 哥哥比84咁低喎。係啊，咁大鑊。可能84通常有失誤嗰啲先84嘅，可能佢第一個守緊咗。守緊咗啊 B 哥哥，唔緊要啊。好咩？跟住第二位就係美琪同埋小肥，咁啊唱寵物89分，咁啊 B 哥哥就俾88分。哇！美琪唱得好好啊，相當好啊。我覺得美琪好咧，阿小肥啊功不可沒嘅。係啊。嗱，呢就係我所講嘅推唔推佢啊。咁啊小肥呢隻歌完全係推晒阿美琪上去，即係你見到好多位。咁當然阿小肥就係佢自己嘅歌啦。但係呢隻歌其實本身真係好鬼難唱，呢隻歌真係好鬼難，係我覺得係難唱歌即係嘅其中一個歌 list 入邊一個難唱嘅歌。係啊，咁我頭嗰幾冇乜位咁樣。冇乜位啊，同埋佢嗰個高音咧，假音啊高到死啊！嗰個假音佢仲要 keep 住嗰個假音去咧，我覺得嗰啲位真係好鬼難，因為我自己假音又唔靚啦。咁就我覺得呢個係難唱嘅。係啊，我有次見到阿小肥，我問佢，我都請教佢，喂，依個位點唱啊咁樣。我咯，咁唱咯，跟住我話，喂，咁你梗係唱到啦。佢點教到你啊，大佬咪就係咁唱咯。咁唱咯，咁樣咯。我點知你唔唱到啫？係啊，飲咗兩杯泳泳地咁樣，可唔可以唱啊？咁咯，咁樣咯，係咯，就係咁樣咯。因為你唔係佢啊嘛，真係。係咯，咁我哋大家手齊齊咁樣咯。佢個人都幾 nice 嘅。係啊，因為咧，佢哋見佢哋唱歌前有段片咧嚇，美琪喺度講話，哎呀，我驚啲低音 reach 唔到啊咁樣。不過我聽落去，我又唔係好特別覺得佢 verse 嘅低音或者係 reach 唔到 OK 嘅，我覺得 OK 係冇乜犯錯。嗱，但係咧，我覺得因為我覺得佢哋講整體嘅感覺先啦。整體嘅感覺好好咧，就係因為你見到佢哋比起上一 pair 咧，好明顯大家要互相和下對方啊，大家個火花個合作咧，最重要係好多。小肥啲和音真係靚，係啊，小肥啲和音靚，推到阿美琪咧上嗰啲音有信心啊。係啦，即係我覺得一樣有，因為其實嗰啲音咧，你見到美琪其實我唔知佢狀態唔好，定係佢啲高音係硬係覺得好似有少少懸崖邊咁樣。咁但係阿小肥咧，佢個和音咧係帶住佢個音，令到佢嗰個音唔走去啊！即係所以我就覺得阿小肥真係功不可沒嘅歌，真係好多分，我覺得係俾阿小肥嘅。係啊，咁又唔好咁講，我又覺得今晚個美琪邊都好好嘅，因為呢隻歌老實講，我覺得難處理嘅，對於女仔嚟講係難處理。係啊。咁所以我覺得89分可以俾高啲。我都覺得89分偏低，因為我覺得我聽成隻歌嘅質感啦，佢哋嘅演繹咧，我覺得可以直高少少。係啊，同埋真係好有合作嗰個感覺。咁但係阿美琪係有犯錯嘅。即係有甩詞啊咁嗰啲可能扣咗分啦。係啦，主要如果真係要彈啊，真係挑一挑啦嚇。咁3樣嘢，第一樣就係頭先你所講錯咗歌詞啦，因為都幾明顯啦。其實本身個歌詞咧係於畢業禮共你興奮合照，咁阿美琪就唱咗天高地闊共你興奮合照。咁天高地闊咧就合照唔到嘅，咁就係畢業禮先合照嘅。就唔係好拉更呢樣嘢。畢業禮地方名嚟㗎嘛。地方咁啊，畢業禮啊，興奮合照嘅啫。咁呢度冇計啦，呢度就一時間係啦。咁第二樣嘢就好似卡比獸講啦，我覺得美琪一路以嚟個弱點都係咧，其實佢啲高音咧，佢係 reach 到喎，佢又唔係走音嘅喎，但係你就硬係覺得咧，好似已經喺個邊嗰度啊，個極限咁樣。係啊，同埋再上有少少危險嗰啲。係啦，最慘就係咧，佢嗰個高音嗰個聲音嗰個音色咧，又唔係好靚。佢就算 reach 到就唔靚，即係佢唔係好似抒情咁樣高音個音色好靚。最正嗰位。係啊，因為你音色一唔靚，我聽落去咪唔享受咯。咁頭先阿海怡老師就話咧，佢成日啲高音咧都去到用真音，咁跟住
製作組就 cap 咗曾陪伴你，但係我同卡比想聽嚇，嗰個唔係真音嚟嘅喎，你可以叫混音區啦，嗰個又唔係去到假係啦，混音區就唔係真嚟嘅。嗰個位好難真音嘅。係啦，唔係真嚟嘅。嗰個位真，同埋嗰個位真音係怪嘅。嗰個位就算佢真音都唔會 reach 到嗰個位係混音一定區嚟㗎。係假音混音先至好聽。係啦，不過問題係美琪呢啲嘅混音區嘅高音咧，佢都個音色都唔算靚嚇，好坦白講。雖然佢 reach 到，咁呢個就係佢一路以嚟個弱點啦。因為呢個我就係話咯，係咯，因為小肥嗰個位咁鬼容易去到。我就問佢，佢又唔答我。哦，咁好難講。咁咧，跟住第三點咧，就係我覺得嗱，開頭 verse 係 OK 嘅，但係第一段嘅 chorus 咧，首先就係小肥唱先嘅。咁小肥唱完咧，就輪到阿美琪唱 chorus。嗱，我覺得呢一度咧太明顯比下去啦，因為阿小肥唱咗幾句咧太強啦。小肥成個氣場啊，成個音色上去太強，咁你接住一美琪唱，你就覺得個 level 好似跌咗咁樣。冇辦法，隻歌真係小肥首本名曲嚟嘅。雖然美琪唔可以話叫有咩出錯咁樣，咁你問我呢一度咧，即係如果我係個參賽者啊，即係我就會坦白同小肥講，同即係對方講，你唔好介意，我覺得呢一度咧好似我突然間跌咗落去比下去，我哋會唔會改一改個 arrangement？可能let's say 可能成段美琪唱晒啊，小肥和少少。但其實美琪都唱好多㗎啦，已經，因為嗰後半段大部分都係美琪。係啦，到美琪唱小肥和咧就非常之好啦，就好靚，好到我哋。我淨係覺得呢度咧咁樣將美琪比咗下去有啲扣分啊！我覺得呢個位有啲扣分，我唔知佢哋點樣可以改到呢度，令到美琪唔好咁扣分。我覺得呢個位都有啲難，即係。咁你一定係咁樣啊？小肥有冇理由有冇理由冇晒嘢係嘛？冇晒嘢咁樣啊，係啊，係啊。咁你始終都要分翻少少段俾阿小肥嘅，咁同埋啲小肥已經玩到即係個技巧已經太高啦，玩到佢好熟啦，呢首歌已經。同埋啲真假音嗰啲位咧，已經玩到出神入化咁樣就，佢啲和音已經就晒你。係啊，就晒阿美琪咁去。所以就係去到後面，阿美琪唱小肥和真係超正，超正嗰段超正真係。所以點會八字頭啊？係啊，我都覺得應該可以八字高啲嘅，係啊。咪咯，好，跟住後面。第三個啊，咁啊，郁培同埋胡鴻鈞就唱呢個太難開始。原來太難開始係胡鴻鈞作曲嘅喎，犀利喎真係。勁啊！係啊，89分 B 哥哥有89分。咁咧開頭 verse 咧，其實郁培係 OK 嘅。我又覺得郁培把聲今日幾好喎。係啦，其實佢把聲係 match 呢首歌嘅。係啊，我係反而覺得即係佢兩個把聲咧，太過類似，就冇咗嗰個互相和嘅感覺。即係我覺得佢兩個把聲咧，唔知點解佢唱出嚟嗰個感覺有啲似嘅，即係佢唔會話，即係又唔似得一男一女啊。即係咁，如果你咁講似咪仲好，似唔係仲夾咩？唔係啊，有時你似咧，你兩邊上落咧，啲混落去把聲又奇怪怪，即係唔係奇怪，係混落去咧就冇咁突出啦，反而。唔係佢哋第一段咧輪流咧，我覺得都未出事嘅，係去到第二段咧個 chorus 咧，郁培係主音，胡鴻鈞係和音咧。我就覺得出地事，因為阿郁培把聲好弱啊。係啊，好弱喎，郁培把聲嗰個位好弱喎，佢自己唱啊好好喎。係啊，佢自己唱明明冇事嘅喎。明明 OK 嘅喎，一唱落去我覺得都 handle 得幾好啊咁樣。佢一唱落去點解胡鴻鈞一唱佢就好似唔夾咁啊？兩佢把聲就好似係咯，就好似唔知點解，好似唔知係咪佢都兩個太即係嗰個聲嗰個大家一齊個柔情嗰個感覺咧，就唔會一個特別粗一個特別，佢兩個差唔多啊，即係嗰個位。總之 blend 唔埋啦，blend 唔埋，跟住又搞到阿郁培咧，好似把聲好似分唔到。跟住我見到阿胡鴻鈞特登唱細聲，好似有特登唱細聲啲咧。係啊，我 feel 到佢特登收細。郁培但係阿郁培把聲都係上唔到。係啊，把聲上唔到，係唔知點解，佢自己唱就冇嘢嘅，幾靚嘅把聲。係咯。但係一搭埋一齊咧就硬係把聲唔出，俾人冚過晒。阿胡鴻鈞已經走得好辛苦，我見到胡鴻鈞。但係胡鴻鈞把聲都同佢同 level 咁滯啦，已經去到。但係想和佢噶嘛，應該低啲嘅。係咯。都做唔到嗰樣嘢。咁佢因為病咗啦，佢有講。係咯。咁同埋有一個劉根次咧，有個 wow 個高音咧，郁培冇得唔係好靚。冇亂毛，真係千祈冇亂毛。所以呢個89分，我又反而覺得有少少比高咗喎。係啊。嗱，你問我呢個89分，美琪8，睇先。唔係喎，同分喎。係啊，同咁分㗎。美琪同小肥夾好多喎。我覺得美琪小肥嗰個就演繹得好啲嘅。係啊，個火花好啲喎。係啊，不過美琪自己有啲出錯。少少歌詞。係啊，咁冇嘅。唔係呀，阿郁培都有唱錯一句歌詞嘅喎。讓你是我未説的心事，佢唱咗是我沒法未説的心事喎，佢都有唱錯嘅喎。可能樓下聽嗰啲都
分唔到。係啊，分唔到。係啊，你最緊要唔覺眼，最緊要唔覺眼。但係冇計啊，美琪嘅覺眼。係啊。係啊，係啊。美琪嗰句太過啦，太過啊！佢自己唱完之後，佢自己都有，我諗佢望住都有啲斯斯縮縮係嘛？啲斯斯縮縮咁樣係啊，最緊要係啊，唱錯唔好當唔知。係啦，唔係唱錯，唔係諗唔到都求其作啲嘢落去，係啊。哦，係咯，咁哇！我想講今集郁培咧個樣豬正常翻啊！係咩？佢上一集咧，佢個頭咧 set 到成個林作咁樣咧，又戴副眼鏡咧。我見有觀眾寫佢好似林作，我覺得好好笑㗎，係好大鑊。我今日都冇嘢嘅，林作都 OK 啦。嚇！係啊。你肯定 OK 啦，係啊。哇！郁培今晚個樣終於正常翻啦，真係。係咯。真係好啦。林作都正常嘅。我哋真係下一個啦。企落去嚟係咪冇事嘅？跟住下一個非常之好啊，仲豪啊！咁咧其中一 pair 最夾㗎，咁就仲豪同埋 Super Moment 嘅主音 Sunny 唱幸福之歌93分，咁 B 哥哥都係俾93分。係啊，咁我覺得佢哋兩個 band 有好聲相識咯。我唔知佢哋之前係咪可能都識嘅咧。我見到佢哋一開個臉咧，兩個已經擊掌拍晒手咁樣。係啊，呢啲嘢。其實根本事前都知啦，可能事前都知，可能扮晒。可能我懷疑佢哋可能啲即係你知啲 band 友香港咁細咧，落去都係嗰啲 band 房咧，可能即係都見開，可能你嚟我又嚟咁樣嗰啲啦。買嗰啲仲豪出去表演嗰啲都見過㗎啦。咁樣，所以可能都熟熟地嘅。係啊，仲要偶像咁樣係咯。係啊，其實我想講，我真係揾唔到嘢彈喎，成首歌好完美啊。係啊，係點啊？我係覺得阿Sunny個造型有啲唔係好 band 咯。係咩？我想彈下 Sunny。係啊。喂，你睇下仲豪嗰個長髮都好 band 衫，Sunny 都咁斯文，戴副眼鏡又唔係好夾佢，即係你見到喂。雖然我覺得 band 友啊，真係講隨心啦，大家有自己嗰個，你唔好落街食飯咁樣即係有自己嗰個風格啫，你都唔好風格到咁 hea，大佬。我諗過呢個問題喎，真係。你好似完全個衣着完全係冇計較咁樣喎。即係點都叫登緊台啊！即係你當你一睇下雲妮啊，即係起碼嘉星嗰啲我都覺得有襯過下，好似真係咁隨心喺街邊攞住支咪啊唱咁樣嗰啲 busting 咁樣，咩事咧？我心諗唔係啊，喂你嚟啊，喂一齊唱首歌佢上台㗎，而家係有啲咁嘅感覺。係啊，不過即係撇開咗個衣着咧，我覺得佢兩個唱係冇問題。係啊，唱真係冇乜問題嘅。係啊。哇！你見到佢哋咧，哇嗰個高潮啊，一無所有，一齊上高潮。哇！你啲評判即刻哇咁樣。同埋阿Sunny好在就係佢俾好多位咧，阿仲豪去咧，咁阿仲豪又上晒身咁樣咧。係啊。咁即係令阿仲豪搶唔少分咯。我覺得好睇嗰個原唱主音咧，俾啲靚位你上，即係有時有好多位咧，即係佢你一啲，我覺得一啲攞分位啊，一啲隻歌嗰啲難度位咧，如果俾個主音俾你去咧，咁係會攞得高啲分。本身自己仲豪都有呢個能力。係啊，佢有能力㗎嘛，咁啊俾人感覺到嗰個。係啊，成隻歌咧完全冇俾佢原唱比下去。冇比下去啊！仲要你見到佢有層次係一路上，一路越嚟越多，去到最尾爆出嚟嗰下，我覺得好好喎。係啊，我發覺仲豪都係要趁住啲越強越強，即係趁住啲即係大家有共鳴感嘅人咧。咁一定係㗎，你合唱一定係㗎啦，就可以推到佢嘅小宇宙出嚟。冇錯，係啊，但係有一個位好得意。上次阿米高又係咁樣㗎喎，即係阿米高又係同佢夾住咧兩個咧。好似有啲你來我往嗰個感覺，咁今次亦都有嗰個感覺，係啊。係嗱，咁有個位咧好得意咧，就係有一句咧，良緣遇上不在多，卻想結果。嗱，其實正確歌詞應該係不在多嘅，但係反而個原唱錯歌詞喎，咁個原唱係唱咗總更多。嗱，點解？因為本身我係唔熟呢首歌嘅歌詞嘅，點解我會特登去 check 翻咧？因為我呢個位聽到咧，仲豪咧有粒音，咦？點解佢有粒音冇和到嘅？即係我 feel 到佢窒，佢唔係好明顯窒機嘅，但我 feel 到應該有一啲嘢唔妥，咁於是我就去聽翻，我就原來嗰個你都聽得好仔細喎，係啊，梗係啦，犀利咧，個原唱錯歌詞，咦？但係仲豪和咧，佢處變不驚喎，佢冇話即刻窒咗或者收咗聲唔和喎，佢即刻跟實佢睇下佢唱啲咩詞啊，跟住佢喎，哇，好嘢啊！呢個真係，即係你正常，哇！
會哇瀨晒嘢喎，佢唱錯歌詞，咁你會停咗噶嘛？內心恥笑，跟住原唱我咁樣唱錯歌詞。係咯，喂，應該唱幾廿萬次嘅呢首歌，仲可以唱錯歌詞嘅咩？咁你可能編曲有少少唔同咧。唔會啦，佢登台唱幾廿萬次啦呢首。版本係啊。所以我就想講阿仲豪表演經驗豐富真係。阿新義可能好耐都冇等待，你見個衣着都冇乜搞過。都冇乜練過啊，唔使練啦呢首。唔使練啊，揾夠啦，係啊，揾夠咁嚴重。係啊，喂，咁佢哋當時亦都好多歌嘅。係啊。唔係不過咧，我幾中意《幸福之歌》呢首歌，因為咧，你知呢個年代唔係好多勵志歌啊嘛。咁《幸福之歌》呢首歌咧好好，即係好勵志就係，即係你人生有咩失意落魄啊，咁你即係好似歌詞咁，即係你苦中作樂，係即係例如大家咧人生覺得好痛苦咧，就聽下我哋夢夢同埋卡比手傾偈咧，就揾翻點點嘅歡樂。因為好奇怪嘅就係，即係通常喺內地聽嗰啲 band 山，即係嗰啲 band 歌，通常都聽到 Beyond 嘅啫，你都好少聽到其他。Super Moment 咁樣就，內地都好受歡迎喎。係啊，我見到佢哋好多，我問好多廣州啊或者廣東省嗰啲朋友咧，佢哋唱，我中意聽呢首歌，我自己就去唱，佢仲熟過我哋啊，所以係嘛？都幾犀利㗎。係啊，呢首歌佢哋嘅招牌歌嚟㗎嘛，幸福之歌係啊。咁咧，所以就我覺得佢喺咁多 pair 入面咧，佢個聲又夾啦，mood 又夾啦，好夾。聲就係佢哋兩個啲聲有啲唔同咧，即係兩個一齊唱咧係有即係有啲共鳴，係有啲共鳴或者好夾啊！我覺得，即係我覺得上一 pair 啊，黃坤佢哋咧就冇乜依個感覺。冇啊，唔夾啊。就係咁，反而阿仲豪咧，佢兩個把聲一個有個滄桑啲低啲，有個高翻少少咁啊，會夾啲。係啊。好，咁跟住咧，下一 pair 就係雲妮同埋劉雅麗。咁咧嗱，我就唔知點解製作組寫個歌名咧係你為了愛情啊？因為我頭先都同卡比獸講乜？喂，我由細聽到大，咩首歌個歌名唔係你為了愛情咩？係3個你字噶嘛？因為我記得咧，我睇環星upload 佢哋啲演唱會片段咧，環星都係寫你為了愛情嘅喎。咁冇理由環星都會錯㗎，係咪先？碟又係你為了愛情。個碟我未揾到碟嗰啲相，係啊。但係我見 Google 咧，佢啲歌名係啦，好多都係你為了愛情。所以我明明由細聽到大個歌名都係你為了愛情，點解製作組又寫咗你為了愛情？即係睇下有冇觀眾解答翻我呢個疑問，係咪製作組寫錯咗？可能太多你就咩啦？係啊，就錯咗啦。係咯，定係太後生咧？啲幕後人員。好啦，咁咧就93分啊 ，B 哥哥就俾90分。哇，今晚雲妮性感演出，哇得啊條裙。係咯。掂啊！正啊，係咪？係啊！如果我上去唱呢首啊，DVD 到落個肚臍度啊，真係咁啊，得唔得？你揾到個肚臍先。咁啊，扣分。咩揾到個肚臍先算？啲肉包實晒，個肚臍見唔到肚臍。因為我想揾隻掟嚟嘅，你真係。點樣跌到落個肚臍度啊？唔係咩？啲女藝員唔係咁樣。或者高叉啫嘅，係高叉 DV 同高叉唔同嘅。咁啊，哇，好好啊！因為咧呢一首歌其實佢未唱之前咧，其實咧你見到劉雅麗都話，因為我個 key 係好低嘅，所以佢要就我。我個腦海都係咁諗嘅，因為我就諗哇，劉雅麗個 key 咁低，如果雲妮要就佢，咁啊發揮唔到咯，我就咁諗嘅。咁但係今晚咧，雲妮唱得係比我想象中好嘅。係啊，我覺得佢好嘅原因就係，即係你見阿劉雅麗呢隻歌已經玩到好 freestyle 喎。係啊，佢都係用一個好 lay back 嘅節奏嘅通嚟唱，你都唔知點樣。咁你對住一啲咁玩嘅人，咁你又要即係你都要好似佢咁玩，你先至可以夾到佢。咁我覺得雲妮依方面係做得幾好嘅，即係你起碼你唔會。即係你冇正常，千祈唔好正常唱。係啦，唔可以劉雅麗個節奏係 lay back，你就用翻正常節奏係啦，咁就唔夾啦。佢就兩邊都喺度玩，咁我覺得呢樣嘢咧令到人哋覺得佢兩個係好 enjoy 個舞台去做呢樣嘢，尤其是咧劉雅麗又有少少即係佢低音得嚟有少個裝扮有少男裝少少啦。咁雲妮又好性感啦，咁夾埋咧出嚟嘅感覺咧喺個視覺上面係幾 OK 嘅。即係你見到佢哋咧兩個啲眼神咧，你喺度互相喺度交緊波，即係你拋俾我，我又拋翻俾你。咁兩個，我覺得嗰個即係起碼你喺個原唱咁玩，因為呢隻歌太耳熟能詳。即係喺個原唱咁
撚啊咁 freestyle 面前咧，你好似冇失色過，我就覺得已經係贏咗㗎啦。即係喺呢方面個表演上面已經係即係平分秋色啦，可以係咯。但係幾好笑，周國峰老師話咩咁多冇知嘅歌曲都唔算好多啫。其實我覺得真係嗱，我開頭第一次睇咧，我就覺得哇，點兩個都唔係好咩啊咁樣。都唔算跳得好勁。係啊，咁但係因為你有支咪 stand 喺度咧，咁你好難可以移出嗰個位嘅，因為可能啲聲又會差咗。咁但係咧，我睇翻咧，佢哋啲手嗰啲動作咧係多嘅，都算真係多。同埋佢哋啲你拋俾我，我拋俾你咧，即係嗰啲指嚟指去啊嗰啲咧。都夾過晒嘅，咁我覺得呢啲都加分啊！嗬，都加分㗎。唔係你都唔好話淨係條裙雲尼條裙都加5分啦。加分，即係你問我成件事演繹上面咧，我好似睇緊真係一個舞台劇嘅表演咁樣，我覺得有啲咁樣，我就覺得即係嗱係咯，衣着上面有心機，即係起碼你唱呢首咧，如果你唱到落街食飯咁就唔得㗎啦，觀眾就投入唔到㗎啦。頭先嗰首仲可以係咪？頭先嗰首幸福之歌都係啦，好少，係啦，好似生活快啲係啊！呢首就唔得㗎啦，都唔 OK 啊，好冇誠意啊！大佬你諗下，你 band 友你唔會咁樣嘅，即係你 band 友感覺，喂，你 rock 啲，喂，俾啲牛仔褲睇到啊，俾態度冇，咦，咁咩嘅，咁隨便買餸咁樣咧，係啊，即係你知我係啊，我都好有夢想咁樣嗰啲人，係咯，唔知啊，係啊，不過我覺得嗱，即係講翻阿劉亞麗呢批就即係好。兩個衣着上面就好夾咯，係好華麗喎，我感覺。最重要係個原唱都肯同你咁玩。係喎。係啊。原唱又打扮得好華麗喎，佢係啊，好俾面啊，真係好尊重個舞台。冇呢啲都係觀眾最中意睇嘅嘢咯，係咪？見到原唱都好驚喜咯，嗬。係啊，即係一個表演咁睇，唔係一個比賽咁睇。我真係睇佢哋已經係一個表演咁睇，唔係一個比賽。我覺得一樣嘢好重要。係啊。即係 enjoy 嗰樣嘢。係啊。好，跟住咧就阿康關楚耀。你當我什麼90分？咁啊 B 哥哥就俾87分，阿 B 哥哥俾低啲。比我想象中高㗎啦，已經其實。係啊，因為咁啊係喎。係啊。唔係，其實咁講，我覺得阿康今日唱係好嘅。OK 嘅。同埋我幾欣賞咧，佢今日啲長，譬如佢平時咧佢嘅強項就係佢啲長音拉得靚嘅時候係好靚嘅，其實。係啊，其實。佢一時時嘅喎。佢真係唱得幾好嘅。咁但係唔知點解隻歌話覺得佢兩個冇乜火花。係啦，係主要佢哋嘅合作，扣分係扣喺佢哋合作，扣分就唔係扣喺阿康嘅唱功嗰度。即係令我覺得啊，兩個好唱，你有佢唱，你有佢唱，佢有佢唱，跟住最慘啊，關楚耀又好似冇乜點樣去 back up 佢。因為佢哋得好少和音，好少和音。我感覺咧就覺得輪流唱，你唱完我唱，你唱完我唱。咁阿康咧，似同親人哋嘅夾咧，都有呢個問題。即係硬係分唔到一啲人去和佢，佢又和下。我諗佢哋冇時間，即係冇時間去夾，定係可能大家都唔係好熟喎？點和咧？係啊，即係你見到阿小肥嗰啲就有幫佢去撐住啊嘛。咁我呢隻歌我又覺得係咯，即係又唔覺得好幫到佢咯。但係阿康就唱得幾好嘅自己。係啊，其實唱得幾好喎。佢自己唱係冇乜問題。就硬係好似冇乜火花。係啦。咁但係冇乜火花底下有呢個分數喎。係咯，冇乜火花係有90分啊！唔係好驚喜，我好奇怪。係啊。唔係因為我想講嗱，你錯佢哋兩個好似冇乜煩，但係我想 mark 啲嘢讚佢哋咧，又係咁關楚耀又係用翻關楚耀，咁你去原唱係咁樣啦。係啊。佢嘅不過佢嘅唱係有同原本個版本有少少唔同啦。咁但係嗰少少版本唔同咧，又好似唔係好為咗阿康而去做呢樣嘢，好似又純粹係我自己喜歡。咁但係阿康去咩嗰樣嘢，又好似又冇乜特別去令到，即係嗰件事有好多。嗱呢首歌咧，簡單嚟講咧就係講做兵㗎啦。嗱做兵你做開㗎，你好熟啦。你不嬲做開兵㗎啦，你好似聽講你好多娘娘咁喎。好，我係咪你娘娘啊？你唔係啊？係啊，你係嗰啲保潔阿姨嗰啲啊？咩保潔阿姨啊？洗下廁所咁樣先啦。食蕉啊！你保潔阿姨？呢段各位觀眾喺呢個開咪期間發生毆鬥係好正常嘅事嘅啫。係啊，係啊，我唔知咧。嗱，你做開兵，咁你覺得做開兵，你有冇聽過唱隻歌？冇。咩？我做開兵，你做開兵。我話你做開兵，你覺得佢兩個做兵做成點啊？有冇咁樣做兵嘅感覺啊？唱出嚟。我覺得關楚耀有嘅。我覺得阿康覺得係太好油。阿康太靚仔啊！太靚太油。即係冇說服力㗎嘛？去做兵。係啊。係嘛？佢呢啲咁吸引嘅人，都冇理由做兵啊！可真係。係咯。哦。係咯，
我都唔知點答你，係咯，係啊。竟然關草要冰啲，你死啊你！唔係關草兒嗰個，你做兵嗰樣嘢，你都係要有啲凄涼嘅感覺。我覺得關草兒個聲有啲凄涼啲咯。阿康就唔係好夠凄涼。阿康就嗰個感覺好唔夠凄涼，好似佢好抒情咁去唱。佢好靚聲，好靚聲，好抒情咁唱。但阿關草兒係有啲少慘慘地嗰啲賴音咧。咁我覺得關草兒係冰啲嘅，即係喺歌嘅演繹上面啦。係咯，所以我就覺得阿康佢雖然情緒上面係有啲唔夠，所以我就話關草兒冇幫過佢。就係因為即係好，你應該和音令到阿康可以再情緒上再高啲，但係又冇。不過呢隻歌又唔係好啱嗰樣嘢，哎呀我都唔識講。不過我就覺得即係嗰個原唱就好似兩個有少少唔係好有火花咯。係啊。OK， 好，咁跟住咧下一 pair 咧就係麥哲同埋連詩雅咁啊唱只要和你在一起89分，B 哥哥就俾86分咁樣。哇！咁呢首歌咧好多歌詞好密集，麥哲好嘢。我成日都話讚麥哲咧，每一次都好熟練，又記得好好啲歌詞。呢樣嘢真係要讚佢。咁佢本身係可能佢都係一個表演者嚟㗎嘛。佢係一個好勤力嘅人。好勤力嘅表演者，咁佢呢樣嘢係即係你上得個舞台，尊重個舞台就一定要做呢樣嘢㗎啦。係啊。咁麥哲呢樣嘢我一定好努力嘅，係啊。我覺得麥哲咧今日一入 verse 咧個音色非常之好聽。係靚嘅。哇！我最中意成首歌啊，最享受就係聽一開頭麥哲個 verse。係啦。咁但係咧。我覺得佢其實佢 chorus 都冇問題，佢唱係冇問題，但係佢真係衰咬字，佢咬字唔正，有啲影響。正咯。係啊，同埋又係好多位又係即係又係阿連詩雅又係唔知點解好似冇乜點俾過佢。係啊，其實今日咧我哋聽嘅時候，我都同嘉賓就講點解阿連詩雅唱得咁多嘅？因為佢第二段 chorus 你見到阿 Shiga 又唱咗好大段。係啊。去到最後一段啦，我諗住佢會俾阿麥哲盡情發揮，又係 Shiga 唱咗一大段。即係你通常就係你開頭即係其實你個編曲最簡單就係開頭你一段我一段，去到後面一齊唱之後咧就俾多啲機會嗰個參賽者去唱咯。哦，呢首歌又唔係咁做喎。係啊。咁啊令到阿麥哲好似冇乜發揮。冇錯啦。係，我就覺得感覺係咁樣咯。唔係話佢兩個都唱得好。係。但係又係嗰樣嘢啦，就係點解好似即係通常我覺得呢啲比賽應該係個原唱點樣去幫嗰個參賽者點樣可以去到嗰隻歌再好啲嘅位。又冇乜咁做到。哦。係咯，兩個關楚怡係咁樣，跟住連詩雅又係咁樣，好似大家輪流唱咁樣。輪流唱咁樣咯。冇咩火花咁樣。係啊，所以就睇先89分，係啊，又唔能夠太高，差唔多啦呢個分。差唔多咯呢個分。因為佢都冇乜火花。冇乜火花呢個分都冇乜得好評嘅其實。係啊，兩個都成日冇，你除咗話麥哲啲咬字唔得之外，其實佢我又覺得 OK 啦，始終廣東話唔係。但係我覺得呢首歌咧，唔知係咪因為啲詞太密集咧，佢個咬字真係令到我有啲難投入。係啊，因為阿連詩雅太實啦。係啦。佢唱啲字咧好實淨。係啊。咁你一去到阿麥哲一對比就我唔實淨咁樣嘅。係啊。咁但係我又覺得係咯，我覺得最大嘅問題都唔係實唔實嘅問題，我最大問題係阿連詩雅唱得太大段，即係冇得俾佢麥哲發揮。係啊，即係令到隻歌冇咗個高潮位啊。係啊，即係依個，唉，即係要靠個參賽者要同翻現場溝通。麥哲佢本身即係個底係都有能力喺度，呢個分都 OK 㗎。咁其實呢個呢首歌呢，只要和你在一起呢，係好啱結婚唱喎，因為呢首歌呢，就係婚禮嘅時候呢，阿陳家樂呢就喺個台上面唱。咁啊，連詩雅就喺台下面聽，咁啊好感動，喊晒咁樣嘅。但係好少啲人喺度笑話陳家樂五音不全啊，跟住阿 Bob 又話你都係翻去拍戲啦咁樣。咁但係我聽翻咧又唔係喎，其實陳家樂又唔係五音不全喎，即係其實氣氛啫阿 Bob。係啦，係啊，阿 Bob 飲多兩杯啦咁樣。係啦，咁當然就唔係歌星 level 啦，但係都未至於五音不全。咁所以咧，咪即係如果有觀眾朋友就嚟結婚咧，即係都可以考慮唱呢首喎。我覺得啲新郎咧唔好唱啲咁鬼難嘅歌，即係唔好唱啲咁密歌詞嘅歌啊！你一炒就即係人哋拍緊 video，你翻到去你雖然嗰隻 video 你都唔睇㗎啦，即係你都係擺喺屋企塞埋喺櫃桶㗎啦。咁但係哇一個唔覺意你個仔女攞出，哇爸爸唱得咁難聽，咁你都係唱翻啲鄭伊健啊嗰啲係啊，你靠向我身邊，你大笑卻無言嗰啲啊，都係唱翻呢啲咧係啊，我唱無啦。佢無賴喎，係無賴係啊！唉，真係唔係，不過我聽我哋觀眾嗰啲年紀咧，
都結晒婚㗎。係咩？即係係應該係，即係唔係可能啲蠢過第一次，唔會再蠢第二次咁啊。係啊，結婚都真係唔好嚟第二次。仲禮咁樣，千祈唔好嚟第二次。係啊，好咁跟住咧，好啊，下一 pair 睇先。哇，淑晴同埋黃寶欣唱 I'm Your Friend I'm Your Lover 88分，咁阿 B 哥哥就俾87分。哇！首先我必須要講咧，黃寶欣姐姐係 keep 得非常之好。係咯。哇！61歲哇，呢個狀態咧真係好癲。仲要係咯。我都想講佢望落去同我差唔多啫，真係。咁啊，你晒路。即係我似6張係嘛？你似6張啫。啊！你真係係想我嘔你啊！我都唔想你講呢句，你自己講呢句。喂，你點解自己踢死自己㗎？係啊，係寶欣姐姐 keep 得好啫，係啦。哇！真係大癲啊！哇！咁首先咧，佢哋就由慢板開始啦。咁跟住哇快，哇一嚟個音樂，我同卡比數講，哇我即刻想跳舞啊！真係。我唔係，我就係覺得阿黃寶欣一開聲咧，好有驚喜。係啊。好似真係翻咗嗰個年代。喂，大佬你把聲 keep 得咁靚。係啊。一出到佢個聲咧，完全係嗰個味道仲喺度，即係好似好清啊，好似播緊 CD 咁樣嘅大佬。喂，咁大佬啊，你呢個年紀又咁少，可能已經好少踏足呢個舞台啦，一唱到嚟完全個壓台感喺翻晒度。係啊，即係嗰個眼神啊，嗰個肢體語言啊，嗰個聲咁靚，真係不得了呢個年紀。因為未唱之前咧，我都擔心緊阿淑晴會唔會好明顯被比下去咧咁樣，但係我又唔係喎。係啊，淑晴聲好靚，仲要兩個聲有啲似添喎。係啊，最重要係阿淑晴，我冇諗過佢咁跳脫咯。係啊。係啊，即係我覺得嗰個裝束咧，嗱，佢都有花過心思，有個裝束上面大家兩個都夾過，呢樣嘢好重要。即係落 disco 跳舞嗰啲真係好似去翻淑晴，又真係唔知點解又好似去翻嗰個年代咁樣。係啊，不過呢啲嘢都要有翻啲，即係外觀有啲咁嘅年紀先做到呢樣嘢。你即係話淑晴個樣老係嘛？真係。係啊，好似噏你真係。好似冇乜違和感啊！真係大鑊啊！係啊，即係。真係慘嗰樣嘢，呢個係一個好定唔好，我都唔識點講。係啊，好啱啦，好啱啊！佢兩個唱好啱，好啱嗰個年代嗰啲感覺啦，係啦。即係個唱腔又有翻啲嗰個年代嘅感覺啦，係咯。喂，同埋好得意啊！佢哋喺度跳住舞咧，唔知好可愛啊！佢兩個跳嘅感覺。我覺得唔係喎，我反而覺得阿寶欣都好非常之好喎。係咯。咁望住佢咧，兩個好夾，即係好。係咯，咁樣你成日都問我，哇咁嘅年紀，你仲想點啊？係啊，有啲咁樣嘅表演就真係有今生冇來世啊！不過可惜，即係好似 Tim Sir 講咧，呢首歌未俾到好大嘅發揮空間。係啊，因為呢首歌其實真係純粹一首輕鬆跳舞歌，係啦，輕鬆舞曲，咁佢唔係俾你上山下海咁樣。咁但係你問我嗰個情緒帶動，個觀眾嘅情緒帶動係到晒位嘅。係啊，係啊，好享受啊！係最主要阿淑晴喎，大佬咁同你喺度跳晒咁樣都係啊，咁樣個即係啲肢體語言喺晒度啦。最重要係佢兩個都一樣把聲咁靚。係啊，都靚啊。係啊，兩個都靚。係啦，即係佢只係嗰個曲風局限咗。但係你問我咧，我就覺得88分係有啲俾低咗嘅。係啊，即係佢哋咁樣嘅質素。係啊，咁樣唱高啲喎。係啊。即係你問我，哇點樣你都俾翻幾分啊？有時你唱歌咧唔係下下都要哇咁樣，係咪先？嗱，因為好多時淑晴成日都俾人彈就話首歌喺度耶烏呀咁樣好煩。嗱咁但係佢呢首冇啦，你好舒服聽得，係咪先？仲要啲分段分得好好。可能去到最尾個位，你都見到阿淑晴都好大段去和住阿寶欣去上。咁即係叫做我覺得有合作咯。係啊。即係有即係有諗點樣編排咯。有諗點樣編排啊，令到自己突出啲啊！即係佢和都和得好突出嘅，其實嗰個又做得幾靚嘅。係啊。好。咁啊，好好睇下，有冇聽啊？呢個分數我覺得真係俾低咗。係咯，有啲孤寒嚇。好，跟住下一 pair，哇，勁啊！今晚 MVP 嗱，冇人否認啦。景純不嬲都勁啦。冇人否認係啊，景純同埋你最愛嘅黃興平姐姐，別問我是誰，94分 ，B 哥哥就俾95分。係啊。嗱，點解我特登講係卡比獸最愛咧？我話你聽，犀利啊！卡比獸係擁有黃興平姐姐親筆簽名嘅寫真集。所以嗱，奸笑好多人都唔知阿黃興平出過寫真集，7個。喂，係喎，真係7個。喂，真係唔知。首先係連佢出寫真集都唔知啊，唔好話擁有啊，係嘛？我攞俾佢簽名嗰陣時，佢仲同我講：呢本寫真集我自己都冇喎。嚇！
真係㗎？係啊，佢自己同我講。佢自己都冇。佢自己冇喎。佢自己出完佢自己冇。跟住我仲同佢講，我唔會俾你嘅。喂，幾好笑個對喎！話係咁樣喎。係啊，哇！你都幾串喎，對住黃希明講，我唔會俾你。係啊，我唔會俾你㗎咁樣。我唔係笑住嘅，我唔係頭先個語氣嘅。我話呢副寫真，咦我自己都好似冇留低喎。跟住我咁你幫我簽啦咁樣㗎，我唔會俾你嘅咁樣。跟住就合照咗一張啊，係啊咁樣咯。係啊，都最威你啦。OK 啦。咁你評啦。我評就。100分。唔係，我評就係景淳唱得好好咯。係啊，興評就俾晒位佢咯。景淳今日成首嘢都冇一粒音可以彈，冇得彈。太好啊！太好啦，由頭好到尾啊！唔識點講，唔識形容。我想講話和音又係佢，啲賴嗰啲和音啊高低啊。喂，但係呢隻歌由高到低都幾大嘅，即係嗰個喂。兩邊佢都做勻晒啦！阿黃希明唱嗰時候係真係和，係啊，佢仲要帶翻佢做主角，佢仲要做主角又上晒高潮，你都好似隻歌佢自己㗎啦。係啊，我記得黃希明都去到後尾咧，喂你唱啦，你去啦，係咁推佢。本身黃希明都知道係係俾佢嘅，咁啊推佢係咁推佢咯，咁啊俾晒位佢上啦。係佢又做得好啊！所以我同卡比獸講，哇！呢首啊景淳決賽歌咁樣喎，簡直係。景淳好多首都決賽歌。佢係咪好多首啊？死啊！咁決賽唱咩啊？決賽唱生命有價咁樣，盡快將憂愁眼睛。點會唱呢啲啊？講笑啫呢個。大佬唔好玩啦！去到決賽你咪知咯，景淳呢啲一定仲有啊！仲有貨係嘛？仲有貨。哇！黐線嘅真係。分鐘唱周深嗰啲啊，男女 key 啊。周深唔啱佢。但係唔啱佢。我覺得咧，嗱係其實我有樣嘢想講，唔係有樣嘢有個魔咒好得意喎。即係上一集咧，景淳唱暗湧啊嘛，仲諗住彈佢。我擠想彈佢嗰時咧就開唔到咪㗎啦，即係呢個係魔咒嚟嘅。係啊，知嗱，上次係上次係佢同阿子去唱大城小事啊嘛，我話哇好鬼難聽，兩個唱得嗰次又係開唔到咪。上一次即係自己開啊嘛，自己講就唔得，自己彈啊，唔使等我大佬，好鬼多嘢做。每一次即係永遠咧想講景淳唱得唔夠好嗰時咧就開唔到咪，呢個我哋嘅魔咒嚟嘅。所以咧好嗰時開晒。係啊，其實我哋係佢嘅打手。係咯，人哋覺得話呢兩隻嘢係佢打手嚟，插景淳嘅打手係啊。喂，即係其實真係唔係，真係好公道講句咧，今晚真係景淳真係 MVP。係啊，其實我覺得仲好唱得好好嘅，但係景淳真係再突出啲係個音色再突出啲。聽到落去就景淳真係再好啲，佢聲太靚，佢用聲太好啦，冇得彈。係啊，真係冇得彈。係咯，即係歌唱到佢自己咁樣。係啊，阿 B 哥哥都話都揾唔到。黃英平都話送一隻歌俾你啦，咁樣。咁又唔係。係啊，教埋你嗰隻手，唯一係失色就係冇做嗰個，冇做嗰個手勢。係啊，唔知點解啊。好啦，好咁咧，最後一 pair 咧就係易偉同埋湯寶如《相思風雨中》。哇！最經典嘅合唱金曲啊，92分 ，B 哥哥俾94分，哇 B 哥哥俾好高分喎。係啊，同情分嚟㗎係咪？我哋真係衰。喂，同情阿湯寶如，喂，我忍笑忍得好辛苦。我就係想講佢兩個咧，你見唔見到唱之前咧笑下點點頭，跟住唱中間咧又唔知點樣笑下又拍下手。係啊。好啦。跟住唱下咧，阿易偉又自己喺度微微嘴笑，即係你明唔明呢個情景睇到拗晒頭？喂，其實相思風雨中係講兩個分別喎，係咪先？係咪先？愁紅塵多作弄，人哋寫明個愁字，即係即係兩個人唔能夠喺埋一齊啦。咁希望有朝一日可以重逢啦，大家珍重。唔係嗰個風雨。係啦，大家即係明。瘋癲個瘋啊！你真係好衰啊！你真係相思風雨中，即係兩個喺度。咪咯，喂，你兩個係因為我見到阿湯寶如係咁忍笑。咪咯，笑乜鬼咧？跟住阿易偉又好似話：哎呀，我終於唱到呢句，好似好似係唱得晒歌詞啊！好似記得對歌詞已經係攞到分咁樣咧，喺度兩個喺度，唔知我懷疑佢哋兩個。即係可能彩排嗰陣時咧，太開心啦！哇，真係哇，同埋成日點下你啲廣東話咁樣㗎，喂，唱到好似泰國嚟咁樣。喂，呢首歌人哋第一句已經係難解百般愁，難解百般愁啊，係咪先？阿易偉，你係笑咩咧？人哋都寫明個愁字，你喺度笑，喂，我真係好難投入喎。即係喂，你淨係呢度都要扣分啦。唔扣佢啊，真係。唔扣佢啊嘛，真係。係啊，所以我都話。同情分嚟嘅，係咯。喂，佢
佢中間仲要笑拍手先抵死喎，佢兩個。點解咁手鬆嘅咧？阿奕偉嗰啲又，阿奕偉嗰啲又咁手鬆喎。係啊。佢仲要上次阿奕偉攞咗第一啦。哦，開到荼蘼。係啦。開到荼蘼佢係唱得唔錯嘅。咁今次又我諗住今次哇，今次成個情緒真係唔得。個情緒又唔啱，隻歌詞又你唔係佢又唔係錯。不過佢唔知點解硬係某啲字咁用力咁樣摁出嚟，我好唔中意呢種摁出嚟嗰個廣東話嘅唱法，即係人皆百般生活，即係大佬你唔係唱緊你即係你唔係唱緊啲武俠嗰啲歌啊嘛，你唱緊啲論武功㗎。係啊，論武功又唔係，點解你會粒字咁用力咁蹬出嚟做乜鬼咧？即係好似有少少即係唔識廣東話揀咁樣唱咯，同埋我覺得呢首歌咧，奕偉嗰個音色我都冇覺得特別靚。唔靚啊，特別都唔係特別好。佢啲廣東話已經出嚟怪怪地嘅，仲要咁樣燉，又唔係啲音色又唔靚。我唔知點解會有呢個分數。冇乜特別，佢唱出嚟冇乜特別咯，我只能夠講。真係推高咗呢隻歌。係啊，你92分喎。我仲諗住睇下 B 哥哥，B 哥哥94。會唔會咁中肯俾啲低啲嘅分啊？唔係俾咁高。喂，呢首有90幾，有啲拗頭喎，真係。係咯，點解咧？個分係俾湯寶如唔通？個湯寶嘢同情分係咯，真係。係咯，唔知點解喎。卡士唔通？係啊，因為佢都。喂，卡士前面嗰啲卡士都好高啊，都唔見得。唔係啊，雖然呢首歌咧唔係話突然間有啲咩高潮高音位，但係譬如嗰啲抱月虛發春風雲愛追中意女夢呢啲，你見到好詩意嘅嘢啊嘛。同埋你會有少少重力嘅，都會有 at 嘅。係啊。但係你會覺得奕偉好似都係。好似玩玩下咁樣輕飄飄咁樣。係啦，都係好平咁樣唱出嚟。好輕輕佻啊！係啊，唔知點解係。佢又唔係嘅，我見到佢都好緊張咁唱，但係佢嘅感覺好似我快啲死咗啲廣東話詞出嚟先咁。好似每過一次咧，都好似哎呀合格啦咁樣。唔係啊！我一見到佢笑，我笑咩啊你？你好嬲，好真。我見到佢笑真係好好笑啊！真係。完全係咯，唔知點解搞到咁樣都仲有咁嘅分數。我第一次見人。好偏心啦，我覺得真係。我第一次見人唱《相思風雨中》唱得咁開心嘅真係。好開心係啊！笑死啊！結婚歌變咗。啲死仔仲要係相思風雨中變瘋癲個瘋，你真係。係啊，好衰啊！你真係。係咯。唔知我自己個人就唔係好 OK 嘅。我都唔係好。咁但係唔知點解又有咁嘅分數。係咯。我都開始唔係好明白大家嘅評分準則係咯，有啲奇怪。大家又睇下有冇啲咩意見。係啊，咩意見太搞笑啊！係咯，唔係 OK 我覺得。好耐冇同卡比手傾咧，儲咗2個禮拜嘅 energy 傾得好開心今晚真係。好開心啊！係啊係。大家又剩翻隻相思風雨中。除咗你串我話揾唔到肚臍嗰個，我真係好嬲啊！真係。大佬啊，你唔好貼到我肚臍。大佬你一上去熄電視，冇咁搞啊！幻想都唔想。死仔啊！咁啊，大家希望大家聽我哋都聽得開心啦，真係啊！咁啦，2個禮拜冇聽我哋，係咪好掛住我哋咧？買飛啦！我見到佢哋賣緊飛。係喎，啟德喎，巔咩呢個？唔係嗰個叫咩？咩之夜啊？寫咩？巔峰之夜定瘋癲之夜？唔記得咗。相思風雨巔峰之夜。係啊！哇！準備睇啟德啊！係咯，睇下佢哋最尾抽走邊3個啦。暫時最低分係邊3個啊？我冇 mark 低啊，死啦！我就見到好似阿康係包尾。見到阿康咯，阿康好似上次係最低分，今次又係咁中穩，有啲危險喎。阿康係咯。阿康一定入決賽。一定入決賽啊！你諗下樂小姐點會唔俾佢入啫？佢唔入決賽，邊個買飛啊？但係上次係仲好低分，但係今次仲係高翻分㗎。係啊係啊。阿康唔會入㗎。咁阿美琪有啲危險喎，係咪啊？係啦，我就覺得美琪有啲危，阿麥哲有啲危。麥哲有啲矮，麥哲今次都高。其實麥哲不嬲唱得好好，但係我成日覺得咧 TVB 中意仔多過中意女。哦。係啊，佢應該似係想補，同埋佢會想補阿嘉星、郁培嗰啲，盡量補啲香港人啊嘛。但係嘉星今次最低分喎。但係嘉星下一次突破之夜翻嚟㗎啦。翻嚟跳舞㗎啦嘛，下一次。喂，下次突破之夜好似好突破咁樣喎。係啊，死啊！我都唔知收邊個。哦，慢慢估啦，大家。阿康我又中意，阿嘉星我又中意啊。景淳我就唔擔心啦。係咯，個個都中意我哋。係咯。嗱，掛住我哋嘅就過嚟留言啊！點閱啊 ，like 啊，唔係點閱啊，嗰個咩點擊啊？點閱講到。留下啦，睇下你。唔係訂閱。係啊，訂閱下我哋。死開神志不清，點閱咯，訂閱同埋 like。like 我哋啦，係啊，同埋又討論下相思風雨中究竟我哋討論得啱唔啱？
喺呢個打完風嘅夜晚。係喎，好，大家拜拜。打完風嘅夜晚聽相思風雨中。好啦，拜拜。